大家好，我是乡村芳子，今日来到我哋家乡嘅水库同埋太草原。今日全程用客家来同大家介绍你家乡嘅环境。大家看到後背嗰啲作拍嘅嘛，全部嗰啲拍汗嚟嘅，啲太對，看到係起雞麻皮，嗰啲聲音啊，好恐怖，聽嗰啲聲音啊，啲拍汗嘅叫聲好恐怖。哦，還有嗰啲黃牛啊！哇，好亮哦！看到我前面一大片啲拍殼啊，都似我哋農村嘅奇景啊！哇哦，唔夠行前先，叫佢飛了就。呢度似我哋家鄉嘅大草原同埋水庫啊，好靚啊！亦都節假日啦，好多遊客都呢邊來露營啊、釣魚嘅啊，同埋燒烤嘅。前面計做啦，全部啲帳篷嚟嘅，嗰啲遊客嘅帳篷。哇，好靚哦！一大片，好幸福啊！看到，好壯觀嘅感覺。啲拍殼啊，好中意同啲黃牛菜一齊嘅，牛菜嚟咧叫做菜嚟嘅，好奇怪嘅。哇，好開心啊！看到咁嘅情景，哇，天啊！哎呀媽，你有冇見過咁樣嘅情景嘅？佢全部都係野生嘅喎，唔一樣嘅喎。哈哈，好似假嘅一樣，踢後一樣，好似拍電影嗰度踢後一樣。好開心啊！看到啊，佢好中意圍繞你哋啲黃牛菜一齊嘅。哦，哇，好似啲鋼鐵。看清楚嘛？呢全部都有個水嚟嘅，買提示鏡到嗰啲拍汗㗎。呢度就係我哋家鄉最靚嘅一個地方啦，大草原同埋水庫。哇，這環境真靚！大家看到啲水庫啲沙腳啊，呢度似以前嗰啲漁民啊，啲木下嘅。前面呢，以前嗰度係我家婆嗰啲水晶嗰度啊，喺我家婆嗰度落鑊嘅，然後水晶咪之後咧叫做搬上上杯嗰啲上杯啊，看到嘛？上杯有啲鑊嗰度係搬上上杯先，因為佢哋落鑊全部啲水庫浸了嘛，呢度全部都係啲以前漁民嘅鑊嘅，因為啲水庫太水啊浸了，然後啲鑊啊全部都係搬上啲上杯嚟，啊搬上上杯先處理嘅，啊啲大片都係嗰啲漁民嘅，以前啲落鑊嘅，而家係水庫。應該都要800年嘅，嗰啲水晶就應該800年以前佢哋都係上杯啊，佢哋塞咗上杯嗰啲啊，佢哋話全部都農田嚟嘅，全部都係齊晶料嘅。大家聽唔聽到我講客家話？因為好多網友都話講客家，都話講客家好聽，所以我今日就全程用客家嚟拍個視頻俾我嗰啲粉絲朋友看。哦，好熱！本來想釣魚嘅，然後看到啲環境啊，真係唔喐嘅，太好啦！今日嘅視頻就到這裡啦，拜拜，希望大家聽得懂。